真係講你哋都唔敢相信啦，單價3萬蚊，你就可以入手珠海市中心海景大平層啦。你睇下，望海而唔近海，真係颱風嚟都唔使驚啦。啱啱個華家沙啱走咋，你睇下呢度交流質量非常之 OK 噶。依家我哋呢個客廳呢，50個平方，等於人哋一套單位啦。平時你約埋啲3、5知己好友喺呢度坐得舒舒服服噶啦。呢邊呢，嗱就仲咗一個吧台嘅空間啦，得閒呢又同啲3、5知己喺度飲翻2杯傾下偈喎。依家呢，我哋呢個單位325平做到5間房、3個廁所嘅，而且呢係2梯私人入戶啊，空間都係送埋俾我哋啦。呢邊呢，作為一個餐廳，目前擺咗6人台，其實坐10幾20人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呢個呢，兩邊做咗個餐邊櫃，做咗個灶台，呢個設計唔知你哋啱唔啱啦。U 型嘅廚房啊，見得到嘅話呢，都可以講係交樓標準啦。仲送埋我哋廚房5件套，而且望翻我哋萬象山嘅山景嘅。休息區呢邊呢，做咗有4間房俾我哋啦，過嚟睇一睇啊。呢邊啊，目前呢，佢做咗一個娛樂室嘅，平時有位朋友喺度打下麻雀都幾舒服嘅。呢間房呢，我覺得做長輩房就非常之舒服啦，大套廁嘅，而且呢，父母住喺呢度望翻咁舒服嘅山景啊，真係身體都健康好多嘛。隔離呢間房仲犀利啊，都係做咗間娛樂室嘅，你過嚟睇一睇啊。平時又同埋啲朋友、屋企人喺度唱下歌或者睇電影，都係非常之享受。關鍵我哋睇睇主人房啊，呢間主人房真係超級誇張噶，做到成間總統套房咁啊！你睇一睇呢個 design，你中唔中意？仲帶埋呢個浴缸俾我哋嘅，而且你睇一睇3邊落床，你放得落3米嘅大床，有埋衣帽間、書房，連通翻出仲一個大露台啊！類似咁樣嘅單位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啦？如果呢個裝修你哋唔喜歡嘅話呢，發展商仲提供埋高級私人定製，符合翻你哋尊貴身份嘅裝修，單價3萬蚊起就可以入手珠海市中心海景大平層。有興趣嘅關注機，帶你過嚟睇。